家㗎。如果佢咁大年紀，我真係我貪佢咩啊？過百億身家會喺街市度日日喺度。貪佢攞咩？貪佢攞個咩服侍咩嚟啊？咁呢啲。哎呀，香港地你如果後生勁啲嘅創業啲，係啊。你而家講完咧，聽日或者今晚就好多人就講你呢單嘢㗎。頭先我講到咩啊？係啊，頭先我講到一半啊嘛。以前啊，好多人都揾大錢㗎，香港地以前好易揾錢㗎，90幾年嗰陣時啊。90幾年啊！所以你話佢早20幾年退咗休，點會咁樣浪費時間法、浪費青春法咧？話易都唔係易嘅，唔係咁容易揾錢嘅。喂，我都係香港人啦，你見我揾到錢係咪先？喂，300-500萬夠自己養老都未夠啊！萬一自己身體有咩，分分鐘係嗰啲得 cancer 啊！呢幾千萬用乜嘢啊？你根本上你咁啲錢係咪？你嚟打我旨意係咪啊？我真係我窮得正直啊！即係我係一心諗住同佢有可以幫助到我創業，我先至接受佢嘅咋。講真嘅，真係咁㗎。我所以從來我唔會去呃人咯。你幫得到我你就嚟，你幫唔到我你就走開啦，係咪啊？佢嗰張存款單就令到你迷惑咗。唔係喎，我見到佢450萬，我係劈佢一邊嘅喎。我話佢話攞一半嚟過嚟先，佢嗰日搬嘢過我嗰度啊嘛。憑乜嘢講到自己咁威啊？佢講成嗰度係佢一半嘅身家啫喎。咁你一半，咁你出邊？我真係睇到佢嗰450萬嗰張咩定期紙啊！我真係我唔中意啊！我唔係話恨呢啲450萬，我真係唔中意啊！我見你係得咁啲錢，有冇搞錯？係嘛？我個心目中我諗住你過百億㗎，係咪啊？佢就講到自己又話借咗900萬俾個香港過百億嘅人冇幾多個㗎咋，都唔夠1000個，我話你聽。嗱，佢成80歲人，10零歲來香港揾食打緊創。係大老細啊嘛！你香港過百億嘅咧，全部有大生意㗎。就唔係做裝修嘅，做裝修唔會有100億嘅。又話做個咩黑社會大佬，又話咩乜好多嘢嘅，佢。